即係首先咧，佢有一長條咁樣啦，咁然後我拎起一邊啦，咁大約可能係半隻手掌左右啦，跟住咧再屈一屈，咁然後咧就整把長嘅手指出嚟啦，跟住之後咧擺上去，將短嗰邊咧就喺前面啦，咁兩隻手指咧就箍住短嗰邊啦，跟住之後咧攞長嘅翹兩圈啦，一、二啦，咁然後咧呢個就係跟住就將長嗰邊啦鋪過短嗰邊嗰度。跟住扭，跟住之後咧就將佢撥過嚟啦。咁然後呢個就係佢個頭啦。咁呢個係應該整身嗰個支撐嘅位啦。跟住之後咧就將長嗰個就插佢啦，插個窿，即係由上至下咁樣插落個窿度。咁就拉，咁就拉頭仔耳仔呢個耳仔個位啦。咁可能大約咁樣啦。咁然後去翻撥翻後面啦。翻後面，跟住再插翻落去啦，再插翻落去，拉第二邊耳仔啦。咁樣兩邊耳仔出咗嚟噶啦，呢度兩邊耳仔啦，兩邊耳仔。跟住之後咧就整個身啦。咁將呢度有長啦同短嘅，將長嗰個咧撥去左邊啦。咁然後留少少位啦，一節位咁樣，跟住就向後屈。跟住扭一扭隻手，跟住咧就再向前屈扭一扭，跟住咧佢有時候佢會有啲長一段嘅，咁短嘅話咧，我就將佢咁樣鋪翻落嚟，鋪翻隻腳落嚟啦，跟住加埋另一隻腳，可能再直接咁樣，跟住將啲手仔咧向前屈，向前屈，咁咧大致上咧隻兔仔就咁嘅樣。